Hello， 大家好啊！邊度有筍盤，邊度就有阿俊。阿俊咧今日嚟到十里銀灘三期海耀灣呢個明星嘅小區。今日咧準備帶大家睇翻一套78平方嘅3房2廳優惠一個中高樓層嘅19樓嘅朝西南向。呢個單位咧利用嘅情況咧都還可以嘅，基本上咧可以做到拎包入住長皮嘅保養狀態非常之好，家私咧都係成套嘅全部空調都係帶埋嘅4部空調。好啦，事不宜遲咧，而家隨著鏡頭咧去睇下呢個單位究竟啱唔啱你咯。而家阿俊咧就上嚟到呢個單位啦，一個78平方嘅3房2廳一衛。而家阿俊咧就係企喺呢個陽台嘅位置望出去呢個小區花園嘅景觀都還唔錯，都係幾開揚下嘅。左手邊咧前方咧就係一個沿海南區啦。我哋呢棟21棟咧離嗰個東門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就係咧你落樓之後左手邊出去就係大門口啦，步行1分鐘左右啦就可以到達我哋一個亞婆角嘅中心市場啦，所以買餸都係好方便嘅。同埋咧你去綠道嘅話，行出去沿海呢邊嘅鐵門嗰邊就有一個小門口啦，就可以到達我哋綠道啦。從綠道行過去大概係10分鐘左右啦，就可以到達商業街啦，或者我哋一個美食街啦，海鮮嘅飯店都係 OK 嘅。所以咧，之前了解過海耀灣呢邊嘅小區3期都係非常之方便嘅。今日咧呢個單位係呢個朝西南向嘅，都係偏南多啲啦，所以好斜風嘅。裏面嘅內籠保養嘅狀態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家私都可以用到都可以用翻嘅。而家呢個陽台咧就係5.4平方嘅面積啦，可以睇到業主係做埋呢個鐵絲網嘅呢個安全網。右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擺洗衣機嘅位置咯。所以咧呢個陽台都係方方正正嘅，仲有一個入澳花園啦，可以擺低平時嘅櫃都係 OK 嘅。而家入嚟呢個客廳嘅位置咧，開間咧就係3米嘅，可以睇到咧呢邊嘅家私都係成套嘅，都係比較新淨啲，都可以用翻嘅。呢個牆面狀態保養都係 OK 啦，都唔會話甩皮啦、甩灰啦，都唔會嘅，好新淨。都係比較少見嘅，新房嘅保持嘅狀態咁好，全部都係實木家私嚟嘅。一個南北對流啦，右手邊咧一入嚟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啦。不過呢個單位業主係冇咩住嘅，可以睇到呢個餐台咧都係冇放嘅。呢3宗嘢咧都係擺陽台呢個位置噶啦。不過咧業主冇翻嚟住，就係暫時擺喺呢度咯。到時候咧，你要自己買翻一張餐台啦，擺喺呢度就 OK 嘅啦。坐低5、6個人都係完全冇問題啦。呢邊咧就係一個 L 字型嘅廚房啦。呢個廚房嘅面積就係3.7平方嘅面積啦。可以睇到咧，業主咧出面嘅窗花都係做埋噶，同埋呢個防蚊嘅紗窗網，全部都係幫你整好嘅。呢個冰箱雪櫃都係帶埋噶啦。下面咧消毒櫃都係幫你做好啦，呢個美的嘅牌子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咧都係幫你換晒咗噶啦。下面都係嘅美的牌嘅爐頭喺呢度啦。一個花崗岩嘅顏色嘅石板喺呢度。睇翻嚟呢邊嘅入澳花園啦。呢個入澳花園咧都有成5平方嘅面積啦。開發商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嚟嘅。可以睇到呢邊嘅瓷磚咧，業主係重新換晒咗嘅。呢邊之前唔係呢種顏色嘅，之前係一種黑色嘅。呢個而家換咗一個美白色嘅。睇翻嚟呢邊啦。呢個防蚊紗窗網咧，業主都係幫你整好嘅，同埋呢個窗花啦。之前咧係交付嘅時候，呢邊係冇封窗戶嘅，所以呢個窗戶咧都係業主自己做嘅。燃氣入戶啦，呢個燃氣表就係放喺呢個位置啦。3房咧呢個設計咧個格局咧都係咁嘅。同埋呢個萬國樂嘅牌子呢個燃氣水爐都係有嘅啦，都係擺喺呢個位置嘅啦。
上面咧業主仲做埋一個少少嘅兩心間啦，兩心肝咯。所以咧睇返嚟呢個單位嘅保養狀態都係 OK。而家嚟到一個小房間啦，呢個客房嘅位置啦，呢個6.5平方嘅面積，業主咧簡單擺咗一個1.2米嘅床啦，仲放埋呢個啱啱好呢個儲物櫃呢度，呢個位置啱啱好放喺呢度，都 OK 嘅。或者平時用嚟做雜物房啦，做客房啦，擺低一個上下床啦，都 OK 嘅啦。窗戶咧都係帶埋嘅。呢個窗戶咧就可以起到一個通風同埋呢個採光嘅作用可以睇少少嘅夜景嘅，同埋呢個窗花咧防蚊紗窗網全部都係有嘅，上面呢個格力牌嘅空調2000幾蚊一部嘅，都好新淨嘅，都係幫你帶埋噶啦，呢個床皮嘅狀態都係 OK 嘅啦，之前業主應該係重新油過嘅，因為可以睇到呢個色差嘅話，同開發商嘅膠標係一模一樣嘅。呢邊嘅瓷磚咧係重新換過晒嘅，發現冇？非常之細節，瓷磚係重新換過晒嘅，同埋呢邊嘅話都係比較新淨嘅，呢個應該呢個都係重新換過晒噶啦，呢個洗手盆都係比較大嘅。而家就係一個乾濕翻嚟嘅洗手間啦，同埋帶埋一個通風嘅窗戶啦，窗花全部都係有嘅啦。呢個玻璃嘅趟門，呢個玻璃趟門就係開發商嘅膠標嚟噶，都話唔錯設計。只有生房咧，同埋沿海嗰邊嘅兩房咧，先至有乾濕翻嚟嘅洗手間。而家嚟到第二個客房啦，呢個客房咧就係比較算中等咧，一個8平方嘅面積，可以睇出去一個田野啦，同埋山景嘅，正前方就係一個山林海啦，山林海而家成交都係非常之多嘅，第一性價比比較高啲。價錢平，同呢邊嘅戶型都係一模一樣嘅。業主咧擺低一個1.5米嘅床喺呢度咧，左手邊咧都係個衣櫃嘅，都係成套嘅家私啦。不過呢個房間嘅話，住起身比較耐啲，可以睇到有居住嘅痕跡喺呢度，有3個嘅痕跡喺呢度，少少問題。上面咧空調都係幫你帶埋噶啦，空調都係有。呢個房間就係朝東北向嘅，就係早上嘅太陽可以曬入嚟。好啦，而家睇翻嚟呢個主臥嘅位置啦。主臥嘅咧就係10.8平方嘅面積一個2.5米嘅超大落地窗。同樣咧望出去都係一個花園嘅景觀嚟嘅，同我哋陽台嘅景觀係一樣嘅。窗花啦、防蚊紗窗網啦、應有盡有，全部幫你做好。呢個窗簾全部都係有嘅。呢個1.8米嘅床放喺呢度，完全冇問題。呢邊咧，你仲可以放低一個化妝台啦，梳妝台都 OK 嘅，或者擺喺嗰邊去。採光都係唔錯嘅。衣櫃咧就係擺喺呢個位置啦。不過呢種衣櫃有啲老款有啲舊式嘅傢俬。不過咧而家買翻嚟，之前買翻嚟都係差唔多6、7年啦。17年到而家係嘛？6、7年係有噶啦，所以咧家私舊啲好正常嘅。而家睇翻咧成個單位啦，床皮咧全屋嘅床皮咧係完全冇問題嘅，有少少嘅生活痕跡喺呢度。家私咧同埋我房間嘅床咧，基本上咧都可以用翻嘅。就係呢個電視稍微細部咗啲，不過而家都唔抵錢嘅，2、3千蚊換翻一個65寸嘅 OK。同埋呢個餐台重新買翻一個，成個單位咧都係冇點住嘅，所以你買翻嚟嘅話，都係執少少咯，就係電器咯，買翻少少咯，煮飯嘅咯，其實其他嘅話都唔會話點去執佢噶啦，所以呢個樓層咧都係 OK 嘅，一個19樓嘅，採光通風，唔使去諗佢噶啦，朝西南向好斜風嘅，業主咧而家係紅本在手嘅，隨時可以過戶。如果咧有中意呢種戶型嘅咧，中意呢個朝向可以搵呢個小區都可以聯繫阿俊嘅。而家總價咧只需要355000就可以買低呢一套新房啦。好新淨，樓層都 OK。好啦，今期嘅選盤咧，阿俊咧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